大灣杯國際霹靂舞大賽中國站總決賽早前喺香港舉行。今次嘅賽事分為5對5、16歲以下同公開組，吸引咗超過250位中港嘅 breaking 好手參加。當中公開組同16歲以下組別嘅冠軍將會代表中國去到法國參加國際街舞世界總決賽。設辦呢個目的咧，我係想幫多啲跳街舞嘅運動員咧，去俾多啲機會去參加呢啲國際嘅比賽咯。咁因為我哋今次咧贏咗嘅冠軍咧，一個 U16，一個正常嘅種子咧，就會代表中國區嘅去法國參加一個20年歷史嘅街舞比賽咯。咁其實對於向公眾同埋向普羅大眾推廣霹靂舞係一個好大嘅契機嚟嘅，所以我希望係全港嘅市民同全中國嘅市民都去支持霹靂舞嘅發展。比賽當日有唔少嘅觀眾，包括前 NBA 球星卡洛斯羅傑斯，而商場嘅遊人都俾強勁嘅音樂同精彩嘅霹靂舞吸引。咁駐足欣賞今次嘅比賽，響16歲以下嘅組別嘅賽事呢，一眾年輕人嘅舞技可以話係歎為觀止啊！我哋香港嘅年輕運動員黑色衫 B-boy Lucas 李銘豪一路殺入決賽，可惜響決賽輸咗俾嚟自廣州嘅 B-boy 漢陳廷漢。而響公開組，港隊代表 B-boy Thing 曾子華都晉身決賽。咁淺色褲嘅佢響決賽面對順德嘅 B-boy Brown Out 劉敏，結果佢哋要鬥足3局啊！最終 B-boy Brown Out 劉敏呢，咁響第3局以3-2贏出大灣杯國際霹靂舞大賽中國站，並且取得成為種子選手代表中國出席國際街舞世界總決賽嘅資格。奪得亞軍嘅曾子華呢，就話嚟緊嘅目標就響全運會攞到好成績。佢更加表示咧，而家香港16歲以下組嘅霹靂舞運動員咧進步神速啊！哇！16歲以下就精彩啦！我覺得反而係我哋點樣去培育下一代係最緊要，因為16歲以下嘅反而係多人玩過成年人好多咯，同埋佢哋個水平實力都非常之高。如果以今日呢個比賽嚟講咧，街舞水平其實香港越嚟越強咯，啲人嚇。就算今日就算有內地好勁嘅選手嚟到咧，我覺得大家都係有得挑戰。